我系徐泽宁博士，专业系呢个政治学或者系国际政治学，或者系国共两党涉苏军事历史。今日要讲咧，就系、是、文章标题叫做《孙文》，大家知道孙文系孙中山啦。咁孫文鬥好，文武好，民主革命的無可置疑的巨人。咁啊，以前姚文元寫過一本書，叫做呢、這個魯迅、武好，中國文化革命的巨人。記得文革前咧，佢賣得好好嘅，咁有人话呢个名字系咪太过学术化？我觉得唔系啊。咁姚文元嘅书咪办唔到系而家由博登书屋，即系 New York 嘅博登书屋出版咁啊，点解要讲佢系无可置疑嘅巨人咧？就系、是、因为呢一二十年嚟咧，对于孙中山嘅嗰个革命嘅性质咧，有人就系呢个专制嘅革命，孙文系嘅独裁者，咁啊，佢哋俾咗几个例子，咁啊，听讲啦，1980年代，陈炯明即系后尾同孙中山意见不合，两方就打起仗嚟。呢个广东省嘅督军，佢嘅儿子从美国翻嚟，喺呢个中山大学住咗，即系活动咗几个月，听讲成年抵咗钱。咁后尾就一股否定孙中山嘅风咧，就从孙中山嘅故乡广东省省会广州咧，就刮起嚟啦。有一次呢、這個我參加一個集會，原來嘅中山圖書館館長，李昭順先生咧，就介紹我識呢個嶺南文化研究所嘅所長，一位中年女士，認識一下。誰知佢咧同我寒暄兩句就話：孫中山係壞人啊，獨裁者啊！喂，你岭南文化研究所所长我咁啊，即系闹自己嘅同乡，闹自己嘅前辈啦，系咪？令我感到好意外。后尾代大陆嘅学者，好似张明啊呢啲王怡即系余杰、余华，都开始呢、這个同意呢个观点。咁嚟到香港咧，佢有一個群眾嘅協會咧，係叫深藍，即係跟隨台灣嘅深藍，即係崇拜孫中山啊、蔣介石嘅國民黨嘅。咁佢嘅主要成員都同我講：孫中山係個獨裁者。咁呢件事就即係太有悖常理啊，亦太有悖呢個事實。咁我喺做咗一輪呢、這個大家知道我係中蘇兩黨關係嘅方面嘅某個領域專家啦，係嘛？咁到咗今年夏天，差唔多出晒啲書啦，咁就想了結一下自己嘅心願，把孫中山嘅呢個事情澄清一下。就写咗一本孙文无好民主革命的无可置疑的巨人睇个名大家就知道系要同否定孙中山嗰一派人进行学术争论啦。呢、这个唔系咩政治争论，我哋系一个平民啫，同官府冇关系嘅。
咁啊，其中一位否定孙中山嘅主将咧，广州中山大学嘅教授袁伟士，佢90几岁，我咧从细咧，跟随我妈妈喺中山大学住嗰阵时咧，我哋住楼上，佢哋住楼下，我妈妈系党委副书记，佢系党委办公室副主任啊，定系副主任啊。几十年嘅邻居嚟，我好尊重佢学识好渊博，但系呢件事情上咧，唔系关系到我哋私人关系，系我哋对于中国嘅改革革命嘅正确认识嘅问题。假如我哋连孙中山掀起嘅呢个广义辛亥革命嘅领导者都要否定嘅话咧？我哋中国民主运动冇根噶嘛，好似佢哋嘅意思就系话六四啊，香港反送中啊，系中国民主嘅呢个开端，呢个好糊涂嘅喎，可能佢哋认为即系凡系敌人反对的，我哋就要拥护啦凡系敌人拥护的，我哋就要反对，所以对于呢个大陆当局嘅不满咧。佢哋就演化成即系话反对呢个权威，系咪都攞嚟讲？咁啊讲实话，我唔系专门攻呢个中国近代史嘅，但系我哋睇书有能力啊嘛，咁啊睇咗一两个月书，以前当然都学过呢个广义嘅辛亥革命。我咧本人咧系。所謂老型之後，同二代，但係第一，我嘅祖籍咧係四川維園，係廣義辛亥革命打響第一槍嘅地方。第二，我個母親嘅祖籍咧係梅州松原，係廣義辛亥革命即係10次起義咧，華僑捐款最多嘅。10次起义咧，就台湾当局就系话孙中山年轻，赵升求助咗60万200人，咁啊相当于80-90万银元啦。咁啊重口嘅侨捐主要系谢梦慈呢个马来亚华人佢捐咗38万。再加上姓梁嘅一家、姓李嘅一家咧，就远远超过40万人嘅啦。我写过一篇文章，推翻帝制，和好，重口侨捐，撑起半边天。咁啊，孙中山、大明宋庆龄武汉文佢哋嚟访问过呢个谢梦慈祖居爱重楼，有题词提炼同埋对呢个李宝山嘅印尼华侨、泗水华侨咧，佢嘅阿吉兰屋，佢帮佢提名、提炼京义庄京绣阳坡，义理全家，京就系呢个旗帜嘅嗰啲飘带啦，绣咧就系嗰个玉璽上面。嗰啲絲帶啦，即係佢意思即係話，革命就全國都成功革命道理咧，自己會全家咁就有經驗狀發俾佢哋，即係好似獎狀咁樣，全國好似得15份啫。咁啊，重口華僑起碼有4、5份另外就係福建嘅華僑，所以我本人嚟講咧。就熱愛呢個近代民主革命多過熱愛現代嘅共產革命啦。我出生又喺武漢，當然培養喺廣州啦，以後又移民香港啦。呢三個地方都係呢個廣義辛亥革命嘅發源地，或者係後尾嘅護發地。所以我好唔忍得。佢哋咁樣冇根據嘅咁樣嚟抹黑
孙中山啊。咁我哋讲讲即系佢哋嘅主要论点系咩啊？第一咧，佢哋认为孙中山呢、這个人哋称佢博士，佢又接受人哋咁样称呼佢，其实佢就冇得个博士，但系佢系一个医生啊嘛。西學訓練出嚟嘅頭一批醫生啊嘛，醫生同博士嘅名稱都叫 doctor，咁人哋嗌佢 doctor 都冇錯噶，佢有冇必要出嚟澄清咧？冇必要噶，呢個係小事即係人哋想重攻佢嘅師德入手啊嘛，好似蔡英文話佢嘅論文係剽竊啊等等，呢種諸心之論咧，喺學術上就唔提倡嘅，包括同女人嘅關係啊等等，我哋都唔希望講呢啲事情嘅。第二咧，就話佢呢個十次起義啊，都冇成功，就最後武昌起義咧，佢唔在場，後尾係王興去指揮啊嘛。王興係孫中山嘅智囀啦但係嘅孫中山呢個要推翻帝制，主張民主或者係共和嘅思想，咁武昌起義係呢個思想嘅實施啊嘛，因為佢武昌起義嘅啲頭目都係咁講第二咧，就孫中山嘅同盟。会嘅主要会何冠中，肯唔肯喺东征期间牺牲嘅上交团长，佢就喺河南同埋李济深啊，炸毁咗曹河嘅大桥，阻止咗呢个清军扑灭呢个武昌起义。第三咧，即系武昌，我哋知道武汉咧嗰个租界咧就仅次于上海。反而我哋廣州好少做三面倒，但係香港好近廣州嘛，所以啲洋人就遠住香港啦，喺廣州冇幾大嘅租界。咁啊，武漢嘅嗰個租界嘅領事團啊，就大部分認為呢個又係一次義和團起義，害怕佢哋又嚟屠殺教士啊。摧毁教堂，就准备即系话调兵镇压，因为长江到武汉都系好深水，好多所谓西方列强咧喺上海、喺武汉有军舰嘅，有陆战队嘅，海军陆战队。咁啊，其中有一个领事咧，佢系识得孙中山，佢话唔系要我你呢、這个。民主派咁啊说服咗呢个领事团就唔派兵镇压。咁你知道一旦派兵镇压咧，起义军甚至清军都顶唔住嘅，呢、这个洋枪洋炮系咪好犀利？咁啊使到呢个武昌起义冇势到西方列强冇得搞。咁你嗰、那個國內局就張明講，即係話你孫中山都冇呢個掀起呢個武昌起義又冇攞幾多錢俾佢咁你而家就話係民國嘅臨時大總統呢、这個來官不正大家聽我講咗以後，你唔認為呢、这個？呢、这個孫中山同呢個武昌起義冇影響，後尾好奇怪啦，因為武昌起義成功之後咧，建立咗呢個鄂軍軍政府，然後喺佢主持之下咧，就召集咗各個省嘅督軍，即係軍閥派出代表嚟咧，組成咗臨時議會。就呢個臨時議會咧，就選舉孫中山為臨。總統又通過咗中華民國政府組織法，咁啊都叫做選舉啦，係咪？即係你嗰陣時有冇可能一人一票咧？冇可能，係嘛？
只有呢個各個省有實權嘅政府咧派人出嚟。咁啊，呢個臨時議會啦嚇，參議會就通過一個決議，即係話原就袁世凱嗰個北洋軍咧喺北平啊，即係當時北京嘅俗名啦嚇。迫使清廷咧退位，成功嘅话咧，就俾孙中山嘅呢个对等嘅保守派人物袁世凯咧，做第二届临时大总统。咁啊，孙中山系孙权选举出嚟，啊，袁世凯系任命出嚟，呢个喺宪法学上嗰、那个。權力地位係唔同嘅，係孫中山高過袁世凱嘅。咁啊，後尾呢個袁世凱破壞咗臨時約法，咁啊參議會就搬咗去北京，作為臨時嘅國會。有一次選舉就選咗呢個袁世凱係正式大總統。咁呢個當然就高於孫中山，但係呢個係幾年以後。咁有人攻擊話：，呢、這個臨時約法，位於南京嘅參議會通過，由呢個位於南京嘅臨時大總統孫中山簽署，發俾呢個第二屆臨時大總統孫中袁世凱要佢遵守。咁啊，點解世界上有兩個總統同時存在啊？咁樣，咁好清楚嘛，第一屆同第二屆啊嘛，呢、這個都係臨時啊嘛。咁中華民國臨時政府組織法冇話唔能夠同時有兩個臨時大總統短暫嘅存在一段時間，所以你話呢個係唔合法咧，就講唔通咁啊，講下臨時約法咧，佢就針對呢個頭先講個中華民國臨時政府組織法咧，係一個叫做扭轉乾坤嘅一個法案，即係。第一个组织法咧，讲嘅系沿用西方嘅总统制，好似美国咁，啊，总统嘅权力咧好大，咁孙中山既然辞去第一届大总统，咁喺佢手下面，国民党有个人叫宋教仁，湖南人嚟嘅，佢同黄兴一道出嚟嘅，但系佢冇咩造著，冇点突出。佢就喺日本留學，就好熱衷於呢個運用呢個西方嘅政體方式，所以臨時約法咧又係佢起草嘅。佢又準備去到北京咧，即係當時嘅參議會搬到去北京啦。就因為國民黨經過拼湊個細黨成為議會第一大黨，咁啊一定會選，即係袁世凱係。正式大總統，咁啊，宋教仁做呢、這個內閣總理啊。咁、那個臨時約法咧就規定係跟法國學嘅呢個雙手讓牌啊，即係其實咧就有啲似英國嗰個內閣制，即係總理嘅權力大於呢個總理。咁佢國民黨咪可以贏翻個政權啦？咁佢如果任期系5年嘅话，第二次咧嗰阵时孙中山40零岁啫，咁啊应该系佢系国民党嘅主席啊嘛，总理啊嘛，咁应该系孙中山做呢个政府嘅总理啦。咁啊等于呢个宋教仁，虽然佢就孙中山有分歧意见啦，就等于为孙中山。我哋叫開路啦，或者講俗啲話，躺地雷啦，你唔知道入邊有咩變化，袁世凱會唔會反叛啊？咁啊，袁世凱果然係暗中派人暗殺咗總理。佢開始咧，大家開始都接受呢個臨時約法嘅，佢係一介民，佢唔知道呢入邊政體嘅原因。好嘛，
佢后尾都施伟都留住咗，但系暗杀宗教人，施伟临时话你开始啦，系嘛？啊，查到凶手又俾人话，再查到即系呢之前佢嘅总理姓赵嘅赵炳钧咧，又俾暗杀咗。你话孙中山做唔做得到咁厉害嘅暗杀？递进嘅暗杀咧，佢当时喺日本，咁有人话陈其美杀嘅。啊，陳其美就好中意孫中山嘅，以前啊，指使啊，點解佢殺咗嗰個啊？叫做係咪光復會嘅嗰個會長叫陶成章？佢係啊，服孫中山嘅，啊，污蔑孫中山嘅，咁啊，可能會另力爭頭啦咁樣。咁陳其美嘅事就扯唔到孫中山嘅喎，呢個。而家你冇办法查呢件事噶啦。咁啊，暗杀咗呢个宋教仁之后咧，孙中山就启动咗护法战争，一次两次都失败咗。但系我哋就认为咧，呢、这个宋教仁唔系孙中山暗杀嘅，冇咩道理。你仲当选嘅总理，你首先要全袁世凯接受呢一套政体嘅设计啊嘛，咁啊袁世凯可能最后明白咗呢件事，佢咪暗杀咯，系暗杀。最近有人翻译咗日本人写嘅，即系话陈其美或者系孙中山指使杀呢个宋，系宋教仁生前呢个日本朋友。咁我同呢个译者讲下呢度。我话你呢个开辟道路啊！你孙中山当选，就算个人之间有几大嘅分歧，对于孙中山嚟讲，佢都系一个必要条件啊！佢唔接受临时有华总理嘅权力大于总统，佢点同呢个袁世凯争？所以呢件事情咧，攻击孙中山咁大咧。本身原来都唔成立嘅，点解而家有人话成立咧？我就唔明白啦。第三咧，就系呢个陈炯明系跟随孙中山起义嘅人，黄花岗起义啦吓，佢甚至系嗰个锦水队嘅队长，但系唔知点解佢冇出现，所以冇死亡。但系孙中山仍然好信任佢。咁啊，张作霖做中华民国大总统嗰阵时咧，佢喺北京嗰度利用军阀选举咁，就派咗一个人叫做朱庆澜嚟广东省做省长，呢、这个安徽人嚟，佢唔系同盟会会员，但系佢同情同盟会嘅革命，佢又好大方，把呢个籍贯饷嘅呢个20个省军营差唔多几多啊？三个营，3个团，就一个师一两个师嘅正规部队，交出去算。咁啊，孙中山第一次从利用援党、利用清廷训练嘅新军、利用军阀嚟夺权，呢、这个阶段就结束啦。呢20个营嘅省军咧，就系、是、粤军啦，粤军嘅底子。我哋知道喺北伐入边，粤军打得好厉害噶嘛，好勇敢噶嘛。咁如果你话孙中山系独裁者，系咪佢应该亲自赞咗军队啊？佢唔系，佢就交咗俾李从此同埋呢个陈炯明。当时佢就利用旧桂系嘅军阀咧，系呢个负责广东省嘅防务同埋治安嘅。咁啊，为咗佢呢个旧桂系唔好引起疑心啊，即系话你孙中山用一支军队嚟排斥我，佢就叫呢支军队咧，许从志嘅同埋呢个陈炯明咧，就带领开拔去呢个闽南、漳州，咁啊避开两军嘅矛盾啦。佢嘅一个矛盾就系争饷，
即係個響完，兩家去分啦。所以佢相當咧做咁嘅舉動嘅，呢、這個似唔似一個獨裁者嘅舉動咧？係嘛？應該唔算嘅。咁啊，張州仲有嘅理由咧，就係、是、佢有海外走私，所以係好富庶一個城市。就喺清朝天子話不准片帆出海咧。除咗廣州咧，其實仲有個漳州。漳州被當時嘅人稱為天子南方，即係有錢到咁嘅。咁啊，佢20幾年開去嗰度，咪可以增呢個税收啦。後尾中央紅軍從瑞金出發，打過一次漳州，就掠走咗好多財富名義上捐款，其實就係、是。有借冇还啊！咁啊，从瑞金到漳州咧，唔系好远嘅，就动员咗20万人次嘅民工咧，嚟运输呢个金钱同埋物资陈家庚嘅糖厂胶鞋都被抢咗好多。咁啊，红二代佢哋父亲参加过呢个漳州起义嘅前几年都唔喺度开到，佢哋知唔知道我讲呢啲嘢咧？我唔知，但系佢哋从半辈嘅口中知道漳州战役咧系好重要。咁陈举明驻军漳州嘅苏联嘅代表去搵过，即系好似想后尾扶助孙中山咁样扶持佢。咁陈举明咧，佢唔系话有咩民族大义，佢呢个人咧就主张联省自治嘅。咁我甚至佢见过佢亲手写嘅一本书小册子，就系、是、个家乡海丰嘅自治纲领。佢系个自治狂嚟嘅，联省自治咧唔系陈炳炎一个主张，从1920到25年，大概4、5年期间咧，全国系一个运动嚟噶。但系咧，即系佢想模仿美国13州独立战争嗰阵时，连州自治系咪？但系人哋嗰啲系五月花嘅传统，有民众选举啊嘛，最少系公民团体选举啦，系嘛？你中国各个省系军阀喎，咁啊，军阀肯唔肯同你联省再组成一个政府咧？你个中央政府好似蒋介石肯俾8个省统一，系嘛？政权可以统治到乡。咁佢有上海嘅，我哋叫做关员军饷啊，即系西方进口中国嘅物资，嗰、那个扣除咗呢个庚子赔款之后，剩低嘅钱俾佢上海政府使用啊嘛。北京政府又有使用，广州政府有，但最多嘅，佢又唔肯对呢啲军阀发饷，发战费就有嘅。咁啊，開個北伐之後嘅全國軍隊編遣會議，佢又要把人哋食咗，結果搞到呢班軍閥咧，呢之後咧，就通通同瑞金嘅中共中央建立咗電台聯繫，即係有事佢咪聯繫啦，冇事佢咪冇聯繫，即係唔係話日常都有咩任務大任務冇。咁啊，造成咗以後蔣介石剿共西南聽佢噶啦，四渡赤水。而家個美國獨家得到嘅消息查到啲資料，原來係中央紅軍賄賂雲南政府嗰個軍閥運嘅，俾咗錢。咁啊，貴州有冇咧？四川有冇咧？中关慢道真如铁，嗰、那个关系点样过嘅咧？呢啲都有新嘅思路啦。咁沿途可能利用随军而行嘅王傲湘天主堂嗰个神父，政治神父去联系路上嘅天主教堂。可能苏共中央共产国际通过呢个教堂嘅渠道。沿途送钱俾，
咁啊，即系话孙中山唔同意联省自治，坚持统一不分。咁事实上咧，联省自治运动就到2025年就偃旗息鼓啦，失败啦，啊！咁啊，你争拗佢当初边个啱边个错咧，就冇咩意义啦，因为事实讲明你行唔通。依家都有人好同意李登辉讲嘅咩？把中国分裂成7个国家嘅，咁你有冇谂过呢7个国家互相会打咧？你有冇谂过列强会唔俾你分裂成7国咧？佢宁愿6国嚟共管中国，都唔会俾你分裂成7国嘛？广州话有句话，7国咁乱啊嘛，咁多客家人都系因为中原嘅军阀混战，逃到南方嚟，逃到广东，逃到印尼，逃到南洋所以咧，即系话，陈炯明呢个党自治咧，系炯明唔啱，唔系孙中山唔啱。咁啊，大家都要问一个问题咧。而家睇苏联讲话，国共产国际派嚟嘅顾问都一样讲，喂，净系咁样个观点分歧，点会打起嚟咧？啊！我哋知道嗰個官恩山、孫中山總統府啊，俾陳炯明底下嘅軍人叫熱舉啊，你搞平咗，打平咗，咁後尾喺呢個原地就建立咗而家嘅孫中山紀念堂咯，其實就係爭住權力啦，攞呢個做名堂。咁啊，陳炯明後尾打敗之後下野啊，聽講就投咗嚟香港，即係可能話佢青年啊，就賣山水豆腐咁啊，每日丟一啖豆腐出但我聽講佢另外咧，就係、是、佢自己嘅嗰個部隊咧，係能夠製造光陽。咁啊，打仗輸嗰陣時，賺咗一地啊！喺我哋嗰個母親家鄉，去咗重口啊！咁啊，到底佢係咪清廉咧？唔知道。我曾經同呢、這個掀起否定孫中山嘅風潮嘅首創者啦，袁偉時教開玩笑。我話你不如就建議孫中山紀念堂改成陳炯明紀念堂啦。咁佢苦笑話：呢、這個唔得咁咁你全國各個城市都有中山路噶嘛？即係佢嘅地位原來係好穩固噶。咁而家就中國民主運動而家到咗國運非常嚴峻嘅時候。我谂我仲要出嚟讲一下，即系话中国民主革命嘅嗰个由来同传统，系嘛？你否定孙中山，就等于否定我哋中国民主革命嘅根。在朝嘅人想否定，在野嘅人更多想否定。点解我哋中国民主运动会出现咁嘅异常情况咧？铁链女啊，罗网狗啊，佢哋仲加关心啊！佢唔關心我哋嗰個歷史進步嘅主要潮流咁啊，當然佢孫中山後尾死得好早啦，我哋就唔係好多嘢可以講。而家聽講中國文化嘅係咪台灣背景咧？我唔知道，就係窩打老同設咗一個中山堂，有好寬敞嘅儒學室。一个藏书堂资料系供俾人做研究用嘅，系咪好多中学生做功课冇咁多问题？咁啊，大家可以喺嗰度读书做研究喺嗰个金堂第二山嗰、那个，呢、這个我哋要感激香港政府。佢把河东嘅细佬做嘅后宅咧买咗过嚟改装过，做咗。孫中山紀念館入邊呢個美輪滿目，充分表達咗香港人民呢位革命先賢嘅尊重。
啊，我咧呢度要感激香港政府、特区政府。啊，好啦，最后我哋要谈到即系话，孙中山嘅对外用工政策系嘛？而家好多人咧就话，呢、這个孙中山引俄入华，导致到我哋即系话今日咁多浩劫，咁你要睇当时嘅情况喎，即系孙中山利用会党新军军阀嚟夺取政权，中央政权就一再失败啦，即系武昌起义你都冇话达成个中央政府共和或者系民主目的噶嘛，佢点解咁傻我又唔知道喎，即系佢十次起义咁都可以搞。咁搞一个长设嘅军队咧，长备嘅军队咧，佢就冇谂过啊！佢可能以为呢个民主革命好快嘅啫。咁后尾佢醒悟咗，即系话冇一个革命嘅军队咧，就冇可能变成民主。咁同前面一件事有关。我哋头先讲佢嗰个十字起义系利用嗰个华侨捐款嘛，即系华侨系革命之母啊嘛，国内同志出命，国外同志出钱，咁啊到成立咗中华民国咧，好短嘅时间咧，就喺中央政府设咗个叫做七分局，即系话要把以前华侨捐钱嘅捐物嘅名单上嘅人咧，一偿还到2倍至3倍嘅钱。你唔要钱嘅话，可以安排你留学，公费留学，可以呢个做官。美国都有呢个 scholarship 啊嘛，咁啊，佢咪发咗13、15张呢个经验状嘅，同时协助到一啲人去出洋留学啦。有啲从高中开始嘅，好似武汉大学机械系嗰个韩主任就系咁样出嚟嘅，佢喺武昌起义嗰阵时设计咗个18星期，安排边个做官，我而家冇咩详细资料，亦唔系我关心嘅事，但系存在嘅时间好短啊，系可以就即系话政变啦，系嘛？咁啊，呢个局就取消咗。局长系孙中山革命时期嘅大秘书叫冯自由，咁你对华侨许下嘅诺言咧，就冇办法实现，佢就唔好意思再向华侨捐钱啦。好似华侨捐钱啦，华侨作为一个 pool 佢系有钱嘅，抗日战争。据统计咧，即系华侨捐钱啊，捐咗13亿银元，即系袁世凯唔捣乱嘅话咧，就训政、军政、训政、宪政系够钱嘅。咁啊，而家冇咗呢个财源，咁佢向边个要求俾钱？日本肯定唔俾啦吓，话孙中山承诺咗，俾日本友人。好多賣國嘅呢個條件，嗰啲人就把呢個作為孫中山嘅大忌。但係你諗下，孫中山一介書生，日本有人聽咗之後就等於聽係雞同鴨講啫，你都唔係主權者，你做得到呢啲？第二，佢哋知道佢咧一定係一個民主派。咁啊，將來民主立國、三權分立呢啲讓步係要經過國會討論，係嘛？否定或者肯定，輪唔到你孫中山一個人。所以人哋把呢件事當真，佢即係孫中山嘅右腦。第二咧，孫中山呢個時候轉向蘇聯啦。苏联呢个共产革命，你一开始起码有5年时间，
佢係呢班革命者係諗住將來世界革命成功，羅國革命先可能成功。佢哋要建立一個世界蘇維埃社會主義共和國，或者係加盟共和國啊。佢連 Russia 呢個字都改咗去嘅喎，所以 Soviet Union 唔係俄羅斯原來個政體嘅名嚟嘅喎。啊，佢改成佢唔係話 Russian Soviet Socialist Republic，佢改成 Soviet Union 啊，冇咗 Russia。咁即係我哋話啊，佢哋係一批至少。祖先係國際主義者啦，咁啊，中共嘅早期嘅嗰啲革命者咧、革命家咧，亦都係信奉呢個嘅。咁啊，有人就話啊，你中共係呢個出賣國家嚟嘅嚇，抵制呢個愛國主義啦嚇。喂，不過你要諗下，你而家民主派提倡呢個普世價值啊。呢、这個企圖即係採用西方民主制度，你都係民主主義者喎，又係呢個國際主義者喎，係咪？咁你而家不謹慎言行去攻擊佢哋係個國際主義出賣咗呢個民族主義，咁你以後你自己點辦？啊，所以呢啲方面你要審慎。啊，我好贊同袁國通博士講嘅，你冇一個。國際關係學部基本訓練或者哲學，你就唔好大肆議論國際政治啊，對國家冇益啊。好啦，咁我哋講到呢、这個村民同葉飛咧，喺日本一個叫熱海嘅地方簽署咗嘅熱海協定，就蘇聯就發兵俾呢個孫中山講。金錢、武器、顧問啊，同所謂嘅政治指導。咁啊，孫中山咧就成日愛蒙古自治左啊，呢、這個叫聯俄用共，唔係聯共，係容許嘅容啊。佢冇咩出賣民族利益喺呢度啊。因為外蒙嘅獨立，後尾係國民政府喺抗戰勝利之後承認嘅，咁啊，呢個條約入邊咧，即係蘇聯方面咧，放咗一個好大嘅葫蘆，或者係拋出一個好大嘅誘惑，就係、是、我個政府咧，即係革命後政府歸還。以前沙皇時代同清朝政府簽訂嘅不平等條約嘅所佔嘅領土，而家一般講係150萬平方公里嚇。其實你要從清朝早期算起咧，幾百萬平方公里啊，差唔多5、600萬噶，成 個澳大利亞咁大。咁啊，作為孫中山嚟講，佢雖然唔能夠代表北洋政府啊，但係佢代表呢個南洋政府啊，以及有希望變成中央政府啊，佢唔使再起戰端，就攞翻呢啲數以百萬計嘅領土，係嘛？數以百萬平方公里計嘅領土，或者係150萬啦，佢講住，何樂而不為呢？如果係你，你禁唔得住呢個誘惑呢？系嘛？當然兩年以後，佢見到呢個俄國冇心去認真去啟動呢個歸還領土嘅程序啊！但係佢呢個時候，蘇聯已經派咗軍事顧問嚟廣州，政治顧問嚟廣州，幫佢培養一支軍隊，組建一支軍隊。最多嘅時候，我好驚訝喎！廣州有蘇聯嘅軍事顧問。同埋政治顧問1000人，佢 本身就係一支部隊啦，係嘛？咁如果冇呢個紅兵，蔣介石率領北伐，
会唔会打到呢个南京临时政府咧？会唔会统一八省到乡咧？啊，能唔能够与列强做呢个得到列强承认同埋呢个得到合作咧？系嘛？皮之不存，毛将焉附？甚至冇可能嘅蒋经国就改。冇后来嘅呢、这个宪法啊，蒋介石同我系独裁嘅，呢、这个我哋承认啊，但系佢起码系共产党咁样，要否定私有制啊，其他方面都好残忍。最错嘅事就系佢冇继承孙中山呢个位置，喺抗战入边拒绝把军事权交俾史迪威。咁啊，變到即係美國方面冇辦法幫佢訓練一支90師嘅軍隊，不僅打敗日本，而且阻止共軍。美軍裝備嘅一個師咧，個火力係比志願軍初期6師嘅火力，係嘛？咁啊，搞到最後非常唔高興咧，就喺亞爾塔會議度就話我美國啊，好怕呢、这個。继续伤个人，你哋苏联嘅特工啦，咁其实呢个系借口嚟嘅，佢系讨厌上嚟嘅，喺得道义，为咗忠于蒋介石，你跟史迪威去印度，一个人都唔会死噶，只走夜人生，3万人剩翻2000人出嚟，咁佢哋可能谂到即系话，暗杀咗蒋介石，你啲道义明啊？呢啲将领就都系唔服嘅咁样，佢哋最后咪放弃咗。佢哋曾经派过特殊部队咧，去到我哋呢、这个汕尾嘅一个叫红石湾嘅地方勘探，啊非常好嘅登陆点。当时想美军嚟登陆噶，如果得接受咗史迪威做指挥官。中美两军再次发动北伐，把日本人从中原、东北、朝鲜打败，咁啊共同渡过日本岛，占领日本岛。你国威就唔同咁喎，佢唔做，佢私心重第一次世界大战咧，协约国嘅军队系统一服从一个法国元帅嘅指挥。第二次我哋知道就系我争卢伟尧。咁啊，法國同美國一戰後，然後有冇佔領過歐洲各國一全領土？有冇顛覆過一個政府？冇嘅，係自己落嚟衰。嗰次係我哋中國最接近民主嘅一次，包括呢個馬歇爾嘅前後決定。所以鬧孫中山引狼入室咧，就唔係好啱嘅。即系斯大林曾经想过就利用喺苏联嘅华工组织嘅一个革命军嚟打倒北洋政府，有2次后尾佢1953年对周恩来讲，你哋本来应该早胜利30几年嘅，咁啊即系1923年前，即系十月革命到1923年系。5年期间，佢当时喺欧洲嗰边打，而家讲佢打波兰啊嗰啲啊，系嗰个打波兰嘅芬兰嘅前例啊嘛。其实系波兰杀咗佢，好几万红军被俘士兵，所以后尾先有嗰个咩卡廷森林万人坑啊嘛。呢啲你哋都唔能够片面就讲佢杀人，波兰人先杀。波兰人经常用啲好荒唐嘅词当然唔系我话乌克兰唔啱，我系呢个赞成乌克兰反抗即系我哋喺英国嗰阵时都接触过一啲乌克兰主张乌克兰嘅男女生，一个叫 Masa，佢哋就中国人啲似，喜欢一齐食饭饮酒咁。不过人哋行动咧，我哋就系看住人哋饮完酒啫喎。
吹牛逼烂了。所以孙中山的这个遗产呢，好值得大家珍重啊。可以讲佢后尾呢个用我，另外用共咧，系成功为国民跌落咗啲军队嗰个贡献系好大。一个美国人写本书叫《The Frustrated Revolution》。因为成呢个壮志未酬，其实佢嗰个最后建立国民党军咧，呢、这个努力系成功嘅。否则你一个大元帅喺广东，最后俾人灭亡啦，系嘛？你冇军队啊嘛。我点解话佢一早就应该想建军咧？唔系唔得嘅喎。嗱，李宗仁、白崇禧、黄绍雄。啊！喺嗰個舊季係打廣東咧，失敗咧，佢哋就自己拉出一支部隊咧，3000人。廣西嗰叫6萬大山啊！我睇地圖上啊，咁樣畫噶啦。廣東嗰叫10萬大山，好多廣東廣西係搞唔清楚嘅。佢就喺嗰個6萬大山入邊咧，就組軍召集嗰啲敗兵啊、逃兵啊。佢哋當然喺政治體制上面又屬於國民黨，係嘛？但係都有相對嘅革命嘅。咁啊，佢哋就唔會呢個打土豪分田地，即係唔會燒殺公廠啊，咪收土地啊，會做呢啲侵害私有制嘅。所以佢爭得到響，佢唔使去海外爭。咁啊，好快喺6年之内咧，佢3000人变成咗6万人，咁啊，建立咗飞机队、兵工厂。而家嘅柳州机械厂就系当年嘅兵工厂。佢仲有钱，因为孙中山佢哋要问佢借，同嗰个程璧公税令嗰个发南队发饷，系嘛？佢哋成功咗噶，早于毛泽东，系嘛？即毛泽东讲实在就系模仿佢哋，咁你孙中山可以模仿啊？广东省嘅富庶条件咧，即系我举个例子嚟讲，俾大家一个新嘅认识。宋子文、廖仲恺咧，为呢个1926年嗰个北伐咧，系筹集到1.9亿人民币啊！咁啊，讲上海富庶啊，系嘛？打到上海之后，上海总商会吴克兴嘅为二期北伐啦，先筹咗呢个7000万、8000万，即系都不及广东嘅一半。广东嘅富庶系民间富庶因为好有意思，陈济棠嗰阵时。咁啊，廣東銀行就要問嚟京政府話：你好還我哋咯喎，我哋賣公債先賣得咁多錢喎。南京政府唔還，所以蔣介石又係，即係我哋廣東話就話甩底啦，係咪？咁啊，所以廣西軍閥嘅再富庶咧，佢富庶唔到廣東，佢就好逼住要打出嚟。最後好似蔣介石俾咗個安徽省。俾佢哋一个军章，将军做呢个省长，佢又搞啊，把桂系咧，新桂系一战场上身，从北京、武汉、广州，同后尾毛泽东把四野咁样排系一样嘅，系嘛？39军喺东北，38军喺呢个北京，武汉军区后尾咪归广州军区咯，咁啊，隔开你三野同埋二野一野。政治家有啲嘢唔讲出声嘅。咁你孙中山本身可以咁样做，后尾嘅陈独秀又可以咁样做。而家又话喂，陈独秀提钱啊，系替罪羊啊。其实苏共喺25年发咗文件俾佢自主建军嘅，唔系话净系执玩旧军嘅。佢冇做啊！
佢就认为呢个工人斗杀队啊，农民斗杀队啊，自卫嘅啫，冇做呢、这个即系话一旦同国民党反面啊，我撇除中国政权或者地方政权嘅打算，佢系确实错啊。当然我哋对佢一家中人系好尊重啊。至于佢有个女咩攞汽油桶偷渡嚟香港，我听讲嗰啲。即系你偷渡嗰啲老骨啊，成功嘅话唔成功都呢件事啊，冇汽油桶呢件事，所以咧就民间嘅传闻、民间嘅睇法啊，大家听到嘅啊，确实落实真系仲需要我哋啲学者啊，否则你自己懵懵懂懂就走咗错路啦啊。关于孙中山嘅主要问题咧，我哋就呢度做得澄清。最后一件事咧，就系佢喺五八运动、五八战争失败之后，佢就把国民党组变名为中华革命党，咁啊要求入党嘅党员咧要宣誓忠于佢个人。咁啊，人哋啊呢、这个咪独裁咯。其实咧，孙中山呢个人咧，佢系认为。国民党太涣散啊！佢要把呢个政党变成会党，佢书生气太足，冇生气，淡薄，独裁心就冇嘅。佢好快就放弃咗改造啦。以我喺广州文化革命组织全市性嘅红卫兵嘅经验嚟睇咧，你点样宣誓？你唔发工资俾佢咧？或者唔发陀地俾佢咧，佢哋唔会中意你嘅，啊，一有打击佢就鸟兽散，啊，你中华革命党有兵员发工资嘅，冇噶嘛，你有工资发，你不如做职军队啦，啊，最少警察啦，所以佢唔系独裁，啊，而家西方著作对于国民党大陆时期嘅。缺陷係總結咗六個字，頭兩個腐敗，頓號，第二係混雜，第三就忌短，啊，即係你軍備啊嗰啲唔得。咁啊，楊天石啊，郭台軍啊，而家又話啊，蔣介石日記出嚟啊，佢哋要啊進一步探討國民黨失敗嘅原因，我話唔使啦，早就講出嚟啦。所以孫中山當時就係覺得。呢、这个国民党或者系同盟会太混熟，要把佢变成回党啊！呢、这个系佢谂错咗，佢唔系独裁。咁当时嘅中华革命党党员同而家嘅中国共产党党员唔同嘅啊，即系你唔入党，你咪宣誓，你咪唔入党啦。你唔愿意宣誓，可以退党，唔似而家系嘛？居委会都可以控制到你个人啊。上海有个电影导演啊死咗啦，叫黄佐临，番禺人嚟嘅，佢嘅女又喺一个文化革命嗰睇大字报，话佢私下同其他人讲，不入党无得混。咁当时嘅中华革命党唔至于系咁啊，即系佢私人空间除咗参政之外，仲系好大嘅，所以咧，中华革命党宣誓效忠佢本人呢个公案咧，我系咁样同你。守护香港，守护14亿中国人，获得真实。